咁意思，風光大葬係咩意思？死都要使錢，你死咗啦，你冇得使錢㗎啦，黐線啊！風光大葬 please， 風光大葬包括咗燒好多嘢咁樣。你有幾多人係相信燒嗰啲紙屋啊、紙船、紙飛機、紙飛機師係真係有用啊？拍手。嗱，呢啲朋友，你要非常小心咁燒啦。如果唔係，你好容易得罪你嘅先人嘅啊！你個不孝子，燒個單手嘅飛機師俾我。Sir， 我唔係單手㗎，我隻手濕咗，燒唔着。唔好一路飲可樂，一路喺度燒嘢俾阿爸啊！你又飲你支百事他奶啊！倒到佢一身都係咁啊！呢橛冇咗咁樣啊嘛！點解啲人又叫地府陰間，又叫地獄啊？講到好恐怖咁，好明顯啦！因為嗰度肯定係全世界通貨膨脹最高嘅地方啦！你寫親張過億㗎大佬李嘉誠落到去先知自己都係窮人。唔係，我知任何人都係啦即係當然唔係就話李生啦，大家唔好誤會真係。喂，真係喎，你燒親張過億，你燒親你唔係計住啲張你計斤咁燒落去嘅噃，燒親係10零20斤啊，老豆就呢嚿都俾埋你啦，咁樣係嘛？我好肯定喺下面買嚿麵包都要70-80斤陰絲紙啊，而你又淨係得一對童男童女去抬，咁邊夠力啦？仲有我單手嘅飛機師啊！濕咗仲有少部分。燒嘢，記住係為咗使錢爽啊！如果燒嘢係真係有用，呢個世界嘅火燭係唔會停㗎啦。你仲會燒啲假嘢？嗱，呢位朋友諗都諗到啦，因為佢一路喺度諗，哇！呢個醫館都幾通爽喎，燒俾阿爸打羽毛球又得，睇表演又可以，唔係啦，表演緊呢條友都幾趣致喎。唔係啦，阿爸，一個人睇就好寂寞嘅。阿爸，燒啲朋友嚟陪下你。你都未見過我食叉燒飯嗰種型法。揾次我喺台上面食碗叉燒飯，嗰個牛腩麵俾你睇，哇！值回票價。各位，而家係咩年代啦？正式啦嚇，開始探討一啲深層次啲嘅嘢啦。而家我哋係乜嘢年代？而家我哋呢個年代係婚前性行為會令到你身敗名裂。OK， 但係婚外情係可以致富。OK， 當然你識少少風水會有幫助啦。而家係乜嘢年代？而家係你俾人偷睇係要道歉㗎，但係你偷睇人可以投訴。仲話自己天真，你咩過啦？你仲天真？你睇呢啲人嘅反應。好多人係相信一個咩過嘅人係唔可以再天真，所以我哋係唔相信媽媽係可以天真嘅。媽媽一定咩過啦？有冇人嘅媽媽係未咩過嘅？我回水俾你啊！有冇？我頭一場有一個觀眾喺嗰個位嘅，大聲嗌：我媽媽冇咩過。哇！我哋以為耶穌嚟咗。
媽媽係一定咩過㗎啦，所以我哋唔聽媽媽話就係咁解咯。媽媽叫你唔好成日掛住玩啊，唔好玩啊，唔好玩就冇我啦，唔好玩啦呀，媽媽叫你小心，小心，咁小心就冇我啦，小心。媽媽同你講啊，做人做事呢個世界都係好公道。哇，唔係話媽，你咪咁天真係嘛？呢個世界好公道，你咩過㗎啦噃？哦，天真嗎？一個有個性行為嘅人係唔能夠再天真。呢個係一個好天真嘅諗法，即係點咧？一個有個性行為嘅人，佢係會變到好成熟㗎啦，即係Mary， 即係啱啱經過剛才呢幾分鐘啊，我就領悟到世事洞明皆學問，人情練達即文章啊 Mary。即係一個老細就可以同佢嘅員工講：各位，雖然公司面對好大嘅困難，但係大家放心，憑住我嘅性經驗，一定可以帶領大家衝出亞洲。咁以後大家去見工係唔使帶履歷㗎啦，好開心嚇，帶份病歷咪得咯。陳生，你睇一睇我真係冇10萬蚊，我係唔會考慮呢份工嚇。你睇睇我哋嚟我真係泡菜梅花螺旋槳樣樣有齊。我有5份醫生嘅推介，份份都寫住嘆為觀止。乜嘢叫做天真？各位，真正嘅天真係當你相信呢個藝人嘅形象就係嗰個藝人，呢個就叫做天真。嗱，好多人都會㗎。哎呀，唔好望佢，唔好望佢，好奸㗎，唔好俾佢望到我哋望佢。哎呀，嚇死人啊！做乜坐喺度食麵啊？明明喺套戲度死咗啊佢。最容易發生係咩咧？佢好好笑㗎，佢好好笑㗎，佢唔會嬲㗎，你拍佢個頭啊，好好笑㗎。我前年喺呢度做 show， 我懶熱情咁走落去台下你而家見唔見我會咁做啦？當然係嘛，懶熱情走咗一個圈，走到呢個位就有個觀眾兜住我頭拍咁樣拍下嘢。我係會嬲，我係人嚟㗎，我唔係真係小丑嚟㗎。但係佢嬲得嚟好好笑㗎，你拍下佢個頭啊！而家係乜嘢年代啊，各位？而家係我姨婆同我講：你偷睇咗人，你唔同人講聲對唔住，你起碼同人講聲多謝。然後我夜半3更，我起身，我就見到我姨婆對住部電腦不停咁多謝。對唔住，多謝。我姨婆都思覺失調。大家明唔明？時代係變咗啦，時代變咗，我哋仲可唔可以用以前嗰種睇嘢嘅角度嚟到睇嘢咧？喺以前，我覺得我自己係一個已經去得好盡嘅人，係啊，因為我係諗過殺人啊！我讀中學嘅時候，有一日阿強帶咗一幅裸照翻學校，當然唔係佢自己嘅裸照啦，係一個肉蛋嘅裸照。嗱，呢方面我哋係冇進步過嘅，到今日都仲係咪肉蛋嚟啊？最緊張係咪肉蛋？係咪肉蛋先？肉餅嚟啫噃。當然啦，今時今日嘅叫法係唔同啦，大家成日咩級數啊，個女仔咩級數啊，哇好爛口，但係好高級，係咪A B C D E F G， 有人係 J 級㗎，係咪人類嚟啊？我而家終於明白哺乳類個哺字點寫啦，暴風個暴。當日阿強就唔知係咪做咗陰質事，就帶咗一張咁樣嘅肉蛋相翻嚟學校放生。放生咗好耐都未嚟到我嗰度，
終於由 A 班傳到我嗰班 F 班，由第一行終於傳到去我嗰行，差4個、3個、2個，就到我前面啊！班長文一接到就企身，阿 Sir 有人傳衰嘢，我告。我諗都唔諗，我就執起支圓珠筆對住佢背脊。但係當然，我係一個有文學根底嘅人，一個名詞阻止我咁樣做。有一個武俠小説裏面常用嘅名詞，滅門。呢個並唔係一條人命可以解決嘅問題。你搞彎我個肉蛋，我要你舉家上下3劑大一口過唔到你啊！我有冇搞鬼錯啊？你做咩啊？而家仲有冇任何一個中學生會為咗一幅相咁緊張？我識得一個中1定唔知中2嘅中學生，佢一知道我係一個真正嘅電腦文盲之後咧，佢俾咗4個網址俾我。佢話呢個可以睇相，呢個可以睇片，呢個有啲植物，呢個有啲動物咁啦。你自己執生啦，咁大個人。仲喺前幾年就各位喺旺角，我唔知而家仲有冇啊嚇。前幾年聽講喺旺角咧，時不時有個人仲會大聲嗌：埋嚟睇，埋嚟睇，100蚊10隻，100蚊10隻，100蚊10隻小電影。我認為已經係過咗人類嘅極限，因為睇小電影大家都知係唔同大電影，係需要好大嘅體力嘅。我係從來冇識過一個人可以一次過睇完一隻小電影嘅。有冇？如果有嘅説話，你可以參加東亞運動會嘅。我呢啲身體咁弱嘅咧，100蚊10隻我睇成年㗎啦。然後呢個中學生俾我睇一個黑盒，我唔知佢咪喺飛機度偷嚟嘅。哇！裡面有400隻小電影，未壓縮，壓縮埋會有800隻。呢啲咁嘅黑盒佢有3個，324佢有2400個壓縮咗嘅肉彈，夠佢睇到大學畢業。畢業咗之後再讀埋，想去讀埋博士。個問題係佢讀博士之前，佢仲邊有時間讀書咧？我同佢講話，細佬，你咁搞唔係辦法噶喎，你唔讀書，你大個做乜嘢啊？我啫，怕咩啫？咪做政府工咯，去環保署做。環保署發生咩事啊？有個高官俾人發現，佢每日用咗1半上班嘅時間上鹹網。佢月入12萬，即係市民每個月資助6萬蚊俾佢上鹹網。呢個唔係問題，我理解嘅。個問題係6萬蚊啊，6萬蚊100蚊就10隻，6萬蚊係6000隻。6萬蚊6000隻，你點睇得晒一個月？6萬蚊你就使咗6000隻，你就睇唔晒，呢啲就叫做浪費公帑咯。呢個都唔算荒謬，最荒謬就係不斷有人要求佢解釋，點解佢要咁樣做？即係咪好難明呢個理由？我哋委員會希望你解釋下，你係咪因為有外星人影響所以咁做啊？真係有乜嘢咁難明呢？果然真係有個記者非常努力打電話死都要追到呢個高官，就問佢點解你要咁樣做？果然個高官嘅回答哇非常咁精彩。高官就話：我哋唔評論呢啲問題。我哋唔係得你，係你哋㗎，仲有幾多個你啊？果然過咗冇幾耐，環保署又出多個月入10萬嘅呢個。睇嚟做環保嘅工作真係好辛苦。呢2位人士係證明咗地球真係升緊溫㗎，佢哋喺環保嘅最前線，所以每日都需要消暑。
我哋講翻呢一個有2400隻小電影嘅中學生。而家好多人話啲青少年啊都自我中心，你睇下呢個中學生，佢好明顯唔單止自我中心，佢仲係一個電影中心。你冇嘅嘢，你問佢，佢有齊。後果係乜嘢？後果就係呢個新嘅一代係完全影像操控咗㗎啦嚇。個後遺症係乜嘢？就係以前嘅人拍拖最緊張係乜嘢？幾時有下一步啊 ？Mary 幾時有下一步啫？我拖手仔拖到掌紋都冇晒啦，仲未有下一步咁，你愛唔愛我啫？啊！而家嘅人最緊張係咩啊？拍拖最緊張就係幾時拍低佢啊！下一步已經唔係問題，係幾時拍低佢？喂，你喺我嘅年代，對唔住，無論一個女仔有幾愛你，佢都唔可能同你拍低佢，因為如果要拍低佢，我所有朋友要離晒㗎。阿 Mary， 我介紹你識啊，呢個阿堅咧就負責揸機嘅，阿強咧負責校光圈，阿強咧就負責打燈嘅。就仲有呢個長，阿長咧就真係最專業啦，係做開呢個水底攝影嘅。今次佢係嚟拍企底攝影，係啊！你唔使驚，你唔會覺得佢喺度嘅，佢伏喺啲石斑隔離伏幾個鐘，啲石斑都唔覺佢。啊！真係。今時今日各位4個人做嘅嘢，一部電話搞掂。大家明唔明？係科技令到我哋好容易拍低做愛嘅過程 ，no， 唔係，科技係令到拍低佢就係做愛嘅過程。你有冇睇過啲自拍片？18個角度，仲邊有時間做咧 ？Mary， 好住，呢個 pose 好好，唔好喐，唔好喐。上啲，落翻啲，係咪輕好啲嚟啦？1、2，哎呀，你個頭阻住我啊！你成日阻住我咁樣點樣做啫？係咪啊？你望住嗰邊啊！1、2，啊對唔住，聽個電話先。喂，邊有得做係咪？我老友阿強，亦都當然追上時代啦。佢犀利啦！佢話我聽，佢識到 Benjamin Baby。唉，未聽過，而家啲名好犀利㗎。我邊個 Benjamin Baby？ 靚過動漫 Peter 啊 ！OK， 咁點樣咧？咁我識 Benjamin Baby， 我同佢做過，但係冇拍低，白做啊！阿強你係咪人嚟㗎？你俾人聽到，你幾難聽咧嚇？點解白做？你做咗點會白做咧？我有咩證據啊？你做咩要證據啊？強，你殺咗人啊？哦，你要不在場證據啊？嗰啲係，大家明唔明啊？而家每日都有好多冇犯法嘅人，但係每日都要搜集不在場證據，拍低佢 Mary， 拍低佢。但係最荒謬嘅係，好多真係犯咗法性暴行嘅罪犯，之所以俾人拉到，就係因為佢哋自己驚冇證據拍低佢。吉野家嗰單嘢咪就係咁咯。你係咪傻㗎？你唔知你犯緊法嘅咩？我知㗎，法官大人。咁你仲拍低佢？你唔驚嘅咩？我驚啊，法官大人。我驚冇電啊！喺我成長嘅年代，我哋好中意做一樣嘢，叫做寫日記。嗰陣時，我哋寫日記咧，會寫喺一本簿度，而嗰本簿咧係有鎖嘅。係啊！你唔好講係啊，證明咗你同我呢個年紀㗎啦。其實我係講緊我上2代㗎。係，你又仲大聲話係添，真係。係。講到邊咧嚇？咁唔單止有鎖喎，個問題嗰陣時我已經知道各位，我本日記有鎖㗎，咁佢會壞㗎嘛，壞咗千祈唔好攞嚟俾人整。
因為我係試過，我攞去俾個開鎖佬整，整完佢同我講，其實你本日記啊，唔使整鎖都得啊。唉，嘥鬼曬我啲時間啦，冇嘢睇嘅真係。我呢世人同我阿媽鬧交鬧得最勁一次就係咩？因為佢睇我本日記，哇，同佢係咁鬧到決裂咁滯啦。然後我阿媽講咗一句説話，我就唔鬧啦。我阿媽話：我唔睇過你本日記，我點知你偷咗我60蚊啊？佢講得出呢句説話，我知道我計劃就完成。我係偷咗600蚊。我係特登寫低。我先預支60蚊，阿媽唔通我唔知道你一定會偷睇我本日記嘅咩？開鎖佬唔通我唔估到你會偷睇我本日記咩？唔通我會直接喺我本日記度寫低我愛上了歷史老師 Miss Yang 咩 ？Miss Yang 花名係楊貴妃，因為佢同楊貴妃一樣淨重140斤。歷史裏面嘅楊貴妃有個契仔，就係安史之亂裏面嘅安祿山，相傳好靚仔下，而佢同楊貴妃好鬼馬嘅。嗰陣時我就認為我就係安祿山，因為楊貴妃成日借啲意就叫我留堂，無非係強迫我同佢約會啫。後來楊貴妃又改咗叫我強留堂，咁唔通我就會喺本日記簿度寫低原來歷史老師只是玩弄我 ？No， 唔通我會直接發泄我以後不會和我重過我的人談戀愛 ？No， 你只會睇到好輕描淡寫幾個字嚟到形容呢個事件。安史之亂純屬虛構。到咗而家，好多人中意寫日記，甚至比以前多，係咪？但係啲人唔會喺本簿度寫，佢哋會喺個網上面寫嚇。佢唔會怕你睇到，佢驚嘅係你睇唔到啊。係啊，我睇過一個網誌，我印象好深刻。有一個男人，佢話佢睇到影評話一套電影好感人，所以佢買咗2張飛去同佢老婆去睇，佢睇睇下就喊咗出嚟，唔係感動到喊，佢係話難睇到喊。但係主要唔係因為難睇，而係因為俾咗2張飛嘅錢，嘥晒啲錢，佢就喊咗出嚟啦。喺以前我哋都好多因為啲戲唔好睇而覺得好憤怒嘅人，嗰啲憤怒嘅人套戲唔好睇，佢會點？佢會望住自己張凳，然後就懟佢嗰凳。張凳係從來都唔明白嘅，我坐得你唔舒服咩？唔係啊，嗰度唔好睇，你割我啊！即係爸唔中意阿媽就打個仔，個仔係從來唔明白。有啲更加憤怒嘅人會點啊？睇套戲唔好睇，對住個銀幕會話出嚟，出嚟啊！導演出嚟！即係好多人係覺得個導演係會匿埋喺個銀幕後面嘅。哇！今日我唔出去啊！今日，喂，你睇戲覺得套戲唔好睇而覺得好憤怒，我係好明白。你睇套戲覺得唔好睇而喊，我覺得好憤怒啊！男人老狗，你為咗一套戲唔好睇，套戲唔好睇啊！有冇咁樣衰啊？好啦，你喊都唔緊要啦，你使唔使寫低落嚟俾全世界睇啊？有乜咁光彩啊？呢件事，我諗咗好耐，我終於明白，各位。嗱，一個人佢寫日記寫嚟係俾自己睇嘅，嗰啲係叫做日記。但係當一個人寫日記寫嘅時候，就諗住係俾人睇嘅，嗰啲係叫做傳記。喺以前只有勁人、猛人、拿破崙、孫中山先至可以寫傳記，而家你識寫字、你識打字，你就可以寫傳記。而因為你寫得傳記，你就覺得我係一個傳奇。
如果唔係，你點解釋？你會將你早餐食嗰個餐蛋麵拍低佢，然後 post 上網俾全世界睇。我哋係咪未見過餐蛋麵啊？嚇！因為呢個係你最後一個餐蛋麵。因為你呢個餐蛋麵啲餐蛋係識得喐㗎，識得避開啲麵，硬係唔埋嚟咁嘅，唔係面埋嚟。No， 係因為你係一個傳奇㗎，哇！孫中山食過嘅餐蛋麵喎。然後你又成日見到有啲人 post 一啲相上網，幾十人嘅，攬頭攬頸，笑口噬噬，冇一個你識嘅。冇一個係靚㗎，有乜咁值得公開咧？地下組織、紅花會、反清復明啊！然後我最經典係見過一幅相，真係經典，我覺得一個爸爸生咗個 BB 仔，咁啊有個姑姑仔，佢就指住個姑姑仔影咗幅咁嘅相。好罕有㗎，新品種啊！爸爸，你明唔明？你呢一幅姑姑相唯一值得公開嘅地方，只有一個理由，就係除非你本身係冇姑姑啊！咁你應該公開嘅就係2幅相啦。喺以前咧，我一路都覺得咧，人生最無奈嘅事咧，就係當一個人佢心裏面有好多説話要講。而佢係揾唔到任何身邊嘅人去講，佢只能夠係打上電台，俾粉碎了的粉紅色的心的節目主持人世華哥。喂，世華哥啊，保育啊，我想死啊！我女朋友黛玉日日當我沙包咁打，保育。你嘅遭遇都好可憐，你可唔可以講得詳細啲？我哋仲有半分鐘嘅時間。仲有半分鐘。咁佢每次一開頭咧就會用左勾拳啦，跟住就落踭啦。咁呢啲基本泰拳嘢咧，我通常都避到嘅，但係近來咧佢係轉咗打詠春㗎。保佑，我希望我以下落嚟講嘅嘢係可以幫到你。現時天文台錄得氣温係都未講，你哋就笑啦。係攝氏32度，相對濕度係100%。粉碎了的粉紅色的心。新正頭大年初一，恭喜發財，恭喜發財！又係我世華。首先我哋睇下電話裡面嘅係邊位？喂，世華哥啊，保育啊！阿黛玉已經冇打我，佢識咗第二個，我想死啊！保育，新年流流唔好講個死字。你想講個死字，你用個財字嚟到代替佢。你唔好講死神，你講財神。你想死，你話你想發財。世華哥，我好想發財。我咁大個人，從來未咁想過發財。保佑，
新年流流你想發財，咁呢首歌就啱晒你啦，送俾你財神到。財神到，財神到，小心過馬路，得到去睇戲你，時辰就到。今時今日，如果你仲有啲心裡面嘅事要講，你使唔使仲打上去電台？你唔使㗎啦，你可以自己喺網上面開一個電台，自己玩晒，自己做 DJ。寂寞神規俱樂部。冇錯，又到咗寂寞神規俱樂部嘅時間，我係你哋又寂寞又神規嘅會長寶玉。首先，我哋一齊唱一次會歌先啦。寂寞到夜深，寂寞到神規，夜已漸荒涼，神已漸荒廢。寂寞會令你枯燥，神規要飲夏枯草。咁跟住落嚟呢，就係我寶玉同大家講下我嘅心事嘅時候啦。咁我自從同阿黛玉分咗手之後，我就好寂寞啦。咁我嘅神規就發作啦。咁跟住阿黛玉就送咗張喜帖俾我，話佢要結婚啦。咁阿黛玉，如果你而家聽緊我做節目，我希望你哋兩個喺結婚嘅途上就俾一部單車褪後行炒低咯。係啊，單車係唔會褪後行噶，所以你哋咪唔會發覺咯。原來呢個世界係有 Michael Jackson 單車嘅。Michael Jackson 唔喺度，佢部單車仲喺度。你明明望住佢個背脊㗎，佢就呼呼呼呼咁就炒低咗你哋啊！你結婚，你仲寄張喜帖俾我喎？咁你知唔知你會喺邊度俾人炒低啊？喜帖街啊！這是我的電台，我不會播歌，我自己唱埋。我失戀係好大件事，新聞應該報導。各位朋友，我好慘啊！嗰部單車褪後行啊！結婚啊，恭喜發財，財神到，愛到神規冇着數。而家究竟係最好定係最壞嘅年代呢？而家係每一個人都可以開個電台，甚至電視台。每一個人都係一個傳奇，每一個人都可以表達自己嘅思想感情，甚至身體俾全世界睇。因此喺四川大地震嘅時候，喺中國嘅另一邊就有一個女仔，因為當時全國嘅娛樂停晒落嚟，佢覺得好冇癮，佢就上網向全世界發表佢對四川嘅睇法。基本上佢譴責四川，譴責災民，譴責地震，用佢自己嘅語言。佢一開手就係對住個鏡頭咁講嘅，即係翹住手噶噃。對於你哋地震啦，我又唔講得係同情，又唔講得係開心，總之係有啲幸災樂禍嘅感覺咁啦。咁佢講完呢幾句咧，就跟住鬧咗足足5分鐘。5分鐘裡面基本上係3個論點，就係四川係死唔夠，死快啲，抵死。
佢以上呢一番言論啊，如果係出現喺任何一個喪禮之上，啲人都會即刻送個喪禮俾佢嘆。但係佢自己唔知驚，有一個巴士司機因為危險駕駛撞死咗人，個法官就同佢講：點解你唔可以當啲途人係你自己嘅兄弟姊妹咧？個巴士司機話：哦，咁表兄弟姊妹就可以撞啦？冇，佢當然冇咁講啊，我講嘅啫。因為佢雖然夠膽撞死人，但係佢都知道有啲説話係唔可以講。但係呢個女仔佢係唔知嘅，因為佢就係生長喺呢一個年代，呢一個乜嘢都可以做得到，而做得到就等於可以做嘅年代啦。呢個係每一個年代都出現嘅好有趣嘅問題嚟嘅喎。每一個年代都有啲好新嘅嘢出現，帶嚟一啲新嘅好處，同時有啲新嘅問題。我哋唔可以要啲新嘅好處，唔要啲新嘅問題，只能夠鼓勵啲新嘅問題。我覺得比較有幽默感。好似喺網上有另外有一個女仔對一個男仔講咗一大番説話，我認為係充分表現咗乜嘢叫做幽默。嗱，為咗表揚佢，我讀一小段俾大家聽，作為我呢個節目嘅結束。多謝，多謝。佢對個男仔話：你呢個幼稚園程度嘅高中生，嗱，睇嚟佢本身咧都唔係好高學歷嘅啫嚇。你呢個俾羅亞方舟壓過嘅河馬，咁即係上唔到羅亞方舟㗎啦。每日退化3次嘅恐龍，咁應該係變翻做曱甴㗎啦。你呢個能思考嘅無腦袋生物，有啲人可以靠大髀思考嘅，好難。你呢個被毀容嘅麥當勞叔叔，哇！我仲以為麥當勞叔叔已經毀咗型。只要你扮有型，可以立刻解決人口膨脹嘅問題。只要你抬起頭，臭氧層就會穿窿。手榴彈見到你，情願自爆。我最中意佢以下呢一句：你去過嘅名勝，全部會變成古蹟。你去過嘅古蹟，全部會變成歷史。我輪迴18次都冇做過好事，我先至會識到你。你要自殺，唔好留低屍體，污染地球。多謝。真陰公，佢等咗佢都好忍得㗎啦，等個成場嚇先至嗌嚟，俾個 spotlight 佢，等佢嗌多次，睇下你嗌得幾耐？啊，係咧，唉，俾啲掌聲佢。我今場係錄低咗㗎，以後你係禁止買飛㗎，你知嘛？
各位。唔係表示有咩人唔喺度 ，OK？ 嗱，各位係你哋嗌 encore， 咁你唔好怪我嚇，我係冇得 encore 嘅，但係你係嗌到即管留一陣咁解。咁我啊會同你哋講個故事，就多數你哋係個個都由細到大都聽過嘅故事嚟㗎啦。咁但係由於係你哋嗌要求㗎嘛，咁唔該你哋扮到好似冇聽過咁嚇。即係嗰啲咧，嗰啲咦係啊，哎呀乜咁啊咁嗰啲咧嚇。嗱，咁啊從前咧有個人咧就叫做曹植。啊，佢係一個才子嚟㗎噃。咁但係佢有一個大佬就叫做曹丕，係啊，係一個皇帝嚟㗎。咁但係咧，大佬其實就好唔中意個細佬，成日想攞佢命㗎噃。唉，好殘忍啊！咁終於有一日真係啦，個大佬就捉到佢啲把柄，就借啲意，哦，細佬你死啦，你咁樣，唔緊要啊，細佬，你才子嚟㗎嘛。你能夠行7步作首詩出嚟，大家咪無數咯？點得啊？係咯。但係曹植真係果然行咗7步，就7步成詩啦，仲救返自己條命。唉，真係難得啦，各位。咁我又想試下我行幾步，又睇下我諗到啲乜嘢。呢個世界就係要你7步成詩，好短時間諗到點插，只係 ABC。呢頭諗完嗰頭又插，呢下先至乞意。行得幾步諗到嘅嘢點會唔低 B？ 所以話做人最緊要係講轉數，但係日日係咁轉，畫唔到你唔燥。你想匿埋靜一陣，唔好太怒嘈，但係越嘈越旺就越有着數。唔係你嘅年代，你咪發牢騷，食啱你嗰期你就最直租。我係最叻嘅叻模，你知我乜嘢級數？但係叻咗3個月，有人叫我做伯母。一個人傻下傻下行到呢一度，行到呢一步，唔容易做到。佢冇得罪你，佢就得踩你。總之為人哋開心咪做下熟瓜，你又無謂逼我做人渣。你問我做人究竟有冇底線？我講埋最後呢2句就即刻閃。中國人紮腳紮咗1000年，個個對住一孖鳳爪好纏綿。1000年嘅潮流都係冇乜自由，嚟到21世紀要顧下人哋感受，即係有人喺香港養北極狗，你使唔使冬天仲同佢着褸？過關唔好用槍指住我個頭，談熱係應該談囉柚。你哋係咪搞錯？你以為閃尾咧？兄弟嘅老婆，於是我睇咗部戲叫做《黑社會》。
點結婚啊咁樣兩個？你愛兄弟啊？愛老公啊嘛，係嘛？我都愛老婆啊。係喎，兩公婆攬翻下啦。威未食，各位，我數1、2、3，嗌聲阿嫂先。1、2、3。唔使勉強㗎，只不過你唔俾我，你又唔走咁解嘅啫嘛。講笑啦，係嘛 ？OK， 講笑，成班男嘅。你係愛我就唔準笑，你應該一巴冚落嚟啦！呢時候你冚得啦。哎呀，呢啲咪叫做嗰啲叫耍花槍啦。都我阿媽叫你做奶奶啊！離曬譜，繼續喎。你大佬的老婆叫我做大嫂啦。呢個係寫住你大佬的老婆，我叫大嫂啊！我得啦。四姐啊，喺睡房裏面聽唔到啊，以為大聲啲添。我得啦。遲啲係，但火燭係應該嗌救命，你去鬧人咁樣喎。啱嘅嚇，鬧火燭係唔啱嘅。好，老婆。誒，點樣生疏咁嘅？兩公婆真係。係一隻手攬唔晒嗰隻，你知唔知啊？覺得？我而家已經盡咗啦，我隻手。老婆好嗎？好啊。新年快樂！係。唔記得咗，就嚟係中秋節啦。咁同大家講幾句應節嘅説話。嗱，呢花一陣間我會再出嚟攞翻下，大家唔好驚。往往喺婚禮上，我去咗啲人婚禮，啲人都話啊，佢好搞笑㗎，叫佢上嚟講句嘢咁樣。咁每次我上到去咧，都係講呢一段説話。就每個婚禮我講完，啲人都黑晒口面嘅。咁同樣就嚟係中秋節，我都係講呢幾句説話。好難得有緣分喺呢度同大家相聚，可能呢一剎那能夠忍受我，下年我喺你心目中已經係唔存在啦。咁所以送呢幾句説話，各位，人有悲歡離合，月有陰晴圓缺，此事古難全。但願大家健康身體好，但願人長久，千里共嬋娟。多謝。個世界就係要你7步成詩，好短時間諗到點變，只係 ABC。呢頭諗完佢嗰頭又變，呢下先至刻意行得幾步，諗到嘅嘢點會唔低 B？ 所以話做人最緊要係講轉數，但係日日係咁絕，屈唔到你唔燥。你想匿埋靜一陣，唔好太牢嘈，但係越嘈越旺就越有着數。唔係你個時代，你咪發牢騷，食啱你嗰期你就最直租。我係最靚嘅靚模，你知我乜嘢級數？但係靚得3個月，有人叫我做白老。收皮啦！豬狗年鬥機，鬥在苦中人，本是同艱辛，相煎何太急？一個人傻下傻下行到呢一度，行到呢一步，唔容易做到。佢冇踩到你，放過佢啦！佢特登踩你。總之為人哋開心咪做下傻瓜，你又無謂逼我做人渣。你問我做人究竟有冇底線？我講埋最後呢2句就即刻閃。中國人紮腳紮咗1000年，個個對住一孖鳳爪
好前面，1000年嘅潮流都係冇乜自由。嚟到21世紀要顧下人哋感受，即係有人喺香港養北極狗，你使唔使冬天仲同佢着褸？過關唔好用槍指住我個頭，探熱係應該答。